個 show 好開心啦，去咧就係咧1年1度嘅煙花節啦。今年咧我咧就會去啦Blackheath 啦入邊咧去睇煙花。咁咧我都未去過，唔知靚唔靚咧？因為上年咧唔識啦，咁就喺屋企嘅天台咧去睇啦。咁今日咧我就會去到好近咧 Greenwich Park 㗎，好期待啊！唔知靚唔靚啦？轉頭帶大家睇啊！